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染。我今次會選擇幫死者攞翻公道。嗰個唔使攞公道嘅，你係咪而家唔當佢係兄弟啊？只有咁樣，先至睇到落女真相。我唔肯翻記錄所言，係我好想出嚟查清楚件事。條片真係錄到案發當日嘅聲啊！我真係射失咗，我真係冇殺到 Yannis。我知你嘅電話有重要嘅證據，交俾我。我冇講大話㗎，阿 Sir。我真係揾到嗰條片，錄到案發當日嘅槍聲。我仲喺現場度重咗呢個案發經過，我記得翻，我個槍係冇射中戴天恩嘅。咁條片咧？你而家講緊嗰條片喺邊啊？喺嗰部手提電話度啊！而家俾文生佢收埋咗啊！冇，我唔知佢講乜嘢，亦都冇收埋佢個電話。佢講大話，我有證人㗎。呢排佢親眼見到阿嫲佢收埋咗部電話啊！係冇錯，當時我在場。高一下講嗰段喺現場錄低咗槍聲嘅片，我冇見過，亦都見唔到哭名執嗰部電話收埋。連呢排都講大話，點解佢要幫住嫲講大話啊？我知你嬲我，不過咁做有原因㗎。點解你要跟埋嫲佢講大話？點解你要話冇見過啲咁重要嘅證據啊？喂，其實你咪無間道嚟㗎，表面上就話想幫我，其實就想同佢一齊鋤死我啊！文生啊，嗰個話你攞咗去揾翻嚟嘅證據，呢部電話我俾佢㗎，攞翻嚟。你咁衝動幫唔到谷一下㗎。你唔好再喺度扮轉態幫佢，我唔會再相信你㗎啦。逼我！明明有一下槍聲俾你嘈到，我完全聽唔到。天姐，可唔可以好似頭先咁擁多我一次？由我轉做大律師之後，第一單 job 就選擇做你嘅辯護律師。我係咪真心幫你？你真係 feel 唔到。咁點解？點解你要同啲警察講話冇見過嗰段片？點解你要包庇阿嫲收埋嗰條片先得㗎？咁係因為佢呢單 case 檢控咯。如果佢可以一條片度揾得證明你係清白嘅證據，再由佢呈堂，咁比起你呢個疑犯或者我呢個辯護律師拎上庭，會有說服力8倍啊！你都識講啊！佢檢控嚟㗎嘛？點解佢會幫我？佢點會幫我啊？我都同佢講話，我冇殺過 Yannis， 佢咪又係拉翻我嚟羈留所。萬幸之所以選擇做檢控，係因為佢好想客觀咁揾邊一個係真兇。佢之前先係受副迷眼鏡影響，所以俾表象誤導咗。但我今日見你捉你嗰陣，佢終於用翻心眼睇嘢啊！你唔肯除低副眼鏡，因為係 Yannis 送俾你最後嘅嘢，所以你寧願相信你肉眼見到嘅表象，都唔願意相信你嘅視感同埋心眼。我相信 Homeman 唔會再受表象影響，佢一定可以憑住碟片揾到線索，還你個公道。做咩啫？平時掂都唔俾掂，而家又要我推多你一次，究竟？我信高一下冇殺到 Yannis。頭先佢同我講，佢話佢記翻起自己係冇殺過 Yannis 嘅時候，我聽住佢嘅心跳聲係冇講到大話。交電話俾我，我都話我冇殺過 Yannis。我求下你放我走，你俾我走啊！ Yes！ 馬克，你嘅屍咁翻嚟啦！馬克歸位啦！你唔好講到好似我之前死咗咁啦！快啲幫我 playback 條片，去到槍聲嘅前10秒，然之後再㧬我一次。你話咩咩？做咩喂 Ready？ OK，Go！
點啊，文樂？你聽到？我記得你啦，幫我 play 翻去撞鐵桶之前，撞鐵桶之前。得。真係個撞鐵桶嗰個聲遮咗一下槍聲啦。呢個新線索應該可以幫到高哥。你話帶得人帶埋支槍上嚟殺你，你感覺到生命受到威脅，於是你喺打鬥嘅過程當中搶咗佢支槍。照計你搶咗佢支槍之後，你嘅生命威脅已經受到解除，點解仲要開嗰一槍？我記得啦，我帶得人佢就係匿埋喺個貨架後邊。我喺地下個影上面見到攞住第二把槍，佢仲上埋膛。我知道佢手上攞住把槍，佢係想殺我，所以我就諗住走。我一路諗住走，我一路走，去到呢個位，我突然之間聽到後邊有聲。我見到嗰個原來係 Yannis 嚟嘅。個槍你射歪咗，所以殺唔到 Yannis。之後我就俾人喺後面搏暈咗啦。我見到谷一下想開槍殺死我啦，我好嬲，我嬲到想一槍打死佢。唔好啊，爹哋！唔啱喎 ，Yannis 中嗰一槍係穿佢嘅心臟。如果喺呢個角度射呢一槍嘅話，谷一下都會中槍。而且現場亦都冇第二粒彈頭。點解？唯一嘅解釋就係你推測錯誤咯。仲講咩廢話啫？係佢殺死我女㗎。Yannis，究竟發生咩事？係邊個殺你㗎？火藥。爹哋，我。有新發現，我要求做多次案件重組。帶得人嗰刻好想殺高一下。唔好啊，爹哋。爹哋唔好啊！喂 ，Yannis， 喂，你記住等我。死跛仔，你殺死我女！背叛我女，我忍啊！
Home Man 嘅案情重組同埋現場環境證據冇矛盾，咁對我哋係非常之有利。但好可惜，而家現場嗰度揾到第二粒彈頭同埋另一把槍，咁即係冇實質嘅證據去證明係戴德人殺死阿 Yannis 啊。咁起碼佢而家算係無辜先啦。而家警方咧仲喺現場進行緊地氈式搜查，所以我哋仲有希望，唔好氣餒啫。文大廠，我哋已經再搜過貨倉，都揾唔到第二支行兇嘅槍。有冇盤過戴德人收埋支空槍喺邊度？有，但係問唔到啲乜嘢。而家最重要嘅係要揾到第二粒彈頭，確定你嘅推論。貨倉對外呢一帶都要揾清楚，因為真正殺死死者嗰粒彈頭應該就喺附近。如果戴德人攞 Gogo 射空咗嗰粒彈頭嚟偽造證據嘅話，真正嗰支空槍同埋 Gogo 開過嗰支槍嘅型號一定要係一樣，咁子彈射中 Yannis 所造成嘅傷口先至會係一樣。監證會重新計算子彈嘅射程，啲手足都會繼續揾。但我當我猜咁耐，警方冇理由喺冇真憑實據底下，就咁單憑阿盲俠嘅推斷，就派咁多人去搜查㗎。因為喺重組案情之後，戴德人嘅反應都令到警方覺得佢好可疑。你當初明明話憑戴德人嘅心跳同埋呼吸，聽得出佢一口咬定Gogo係兇手嘅時候冇講大話噶嘛？咁佢咪講大話叻到連你都呃埋？佢連自己都呃埋，佢接受唔到自己錯手殺死咗自己個女，佢精神同心理上都受到好大嘅打擊。佢為咗令到自己好過啲，佢嘅潛意識壓抑咗真實嘅記憶，催眠咗自己，Gogo先係殺人兇手。直至到我哋重組案情，佢先至記得翻起晒所有嘢。就係喺我推斷佢殺死自己個親生女嗰一刻，我聽到佢心跳同呼吸聲都好亂，成個人好崩潰。佢記得咁又點？佢都唔會認。要佢認就冇可能㗎啦！而家唯有靠我哋自己揾到新證據。空槍同彈頭是但一樣都好啊。大山，我真係要提醒下你，你而家咁嘅狀態，上到庭講嘢真係要小心啲。你嚟做咩啊？你而家係高一下代表律師，官司期間你唔應該接觸我當事人。病房啫，唔使搞到好似法庭咁喎。有你喺度，我要做嗰邊咩啊？我見琴日大山暈咗，所以嚟探下佢啫嘛。係啦。尋日重組完案情之後，大山就 collapse 咗。唔通Home Man嘅推斷係冇錯？你真係錯手殺咗自己個女？喂，你唔好亂講啊！大山只係諗起高下殺咗佢個女，傷心過度暈咗啫。係我死乜仔殺我個女啊！係因為俾佢殺死啊！你可能只係為咗令自己好過啲，所以製造錯誤記憶。我識得幾個心理醫生可以介紹俾你喎。我冇心理病啊！我咪中意乜嘢？我咪中意好清楚啊！大山，我諗我已經知道想要嘅答案。Home Man嘅推斷果然冇錯。多平，我車埋你啊！哦，唔使，我搭的士啦。你究竟避開我啊，定想避開真相啊？其實呢單 case 裏邊咧，我只係辯護律師，並唔係檢控官，唔需要知道真相。點解發生咁多事之後你都冇變嘅？你明知戴德人話Gogo係兇手，只係潛意識唔想承認自己錯殺咗自己個女，但佢今尾都記得翻晒啦。你就係因為怕聽到真相之後，只可以為佢做有限度嘅辯護，你根本就唔輸得。之前重組案情你都知㗎，真相係戴德人誤殺咗 Yannis 啊。Never， 你係大律師嚟㗎，小心使用你嘅措辭。我哋睇到嘅係民檢控嘅推斷，唔係真相。法律係講證據，有證有據嗰啲先係真相。而揾出呢啲真相嘅人係檢控官，唔係我。我只係一個辯護律師，我只要緊守我嘅原則，保護我客人嘅最大利益就得。你永遠都有你嘅道理，但你必須要承認你根本就唔輸得。係因為我識得緊守我嘅原則，所以我從來都唔會輸啊！我以前咧成日都唔明點解你可以咁早起身，我而家終於都明，係因為你為咗守你所謂嘅原則，你應該唔會瞓得安樂。
發現有發現，罐頭嚟嘅啫。我發現。陳 Sir， 你咁快收隊啦？班手足揾咗一日，何況就係天頭，聽日再揾啦。做咩啊？警察都話聽日再揾過咯。Gogo等緊我哋救佢出嚟㗎。如果俾條大鱷先揾到粒子彈偽證就弊。揾到啊，盲盒！喺邊啊？都係嗰個罐頭啊！我哋揾咗半個草原，我哋隻手損晒啦，點揾啊？你再熬一熬個罐頭，再熬一熬個罐頭。搖咩啫？搖就可以變到粒子彈出嚟嘅咩？搖乜嘢啊？個罐頭冇子彈窿，粒子彈好有可能喺個貨倉度飛出嚟，然之後就拋物線咁跌咗入個罐度。呢粒係咪彈頭？揾到啦，盲盒！真係揾到啦！真係粒彈頭！終於揾到啦！你真係幫到 Gogo啊！我哋要幫到佢啦！耶！今日咁開心咁嘅樣嘅。我帶咗個 surprise 俾你。你又想同我玩 cosplay 嘅？唔係啊，後尾咧，佢喺案發現場揾到第二粒彈頭，化驗結果顯示粒彈頭驗咗 Yannis 血液嘅 DNA。佢死咁終於翻嚟啦！我之前都一直喺度誤會佢，見到一直都係幫我做緊嘅。原來啊，佢心裏面仲當我係兄弟嘅。我仲有第二個好消息。Ethan 翻咗嚟香港，佢仲肯出庭指證大德人。Aiden， 你真係準備我上庭啦嘛？對唔住，自從 Yannis 出咗事之後，我一直都面對唔到呢個事實。我淨係想離開香港，任遠飛咁遠，直至到我睇翻香港法庭嘅新聞，諗翻成件事，其實最初係因為我委託 Gogo 去查 TY 先至會想殺 Gogo， 然之後先至會意外殺到 Yannis 嘅啫。所以我諗我應該出庭作證，指證大德人，還 Gogo 嘅清白。你冇嘢啊嘛？下晝先開定，不如我同你食啲嘢先啦，唔使咁緊張。其實有一件事我一直都冇講。案發當日，我去過貨倉外面。案發當日你喺貨倉外？嗰日 TY 藉口約我去貨倉見個客，後來 Yannis 叫我千祈唔好去貨倉。我越諗越唔同，覺得 TY 唔知會搞啲咩陰謀，於是就偷偷地去嗰度睇下。點知我見到貨倉裡面嘅大德人手上面揸住支槍。當時好驚，覺得佢約我去貨倉其實係想對付我，所以我即刻掉頭走。但我冇諗到，原來當時 Yannis 同 Gogo 就喺貨倉裡面。一死兩傷，死者係一名女性，其餘兩名傷者係男性。警方現正封鎖現場，展開調查。如果當初冇離開個貨倉肯入去嘅話，可能 Yannis 佢唔使死啊！咁點解嗰日你唔同警方講啊？案發之後 ，Gogo 同 TY 都俾警察拉咗。佢話槍度發現兩個人嘅指紋，警察推斷係兩個男人搶一支槍，然之後意外咁射傷咗 Yannis。喺嗰陣時候，我唔認為 TY 揸住槍呢一幕有咩特別。直至到後尾揾到第二粒彈頭，你先至諗起大德人手裏面嗰支槍有可能第二支空槍。你呢段口供好重要，一陣無論如何，
你都要庭上面講出嚟。有啲咩唔可以正式嘅 Chambers 傾，要喺呢度傾啊？唔見得光㗎？你同我都係代表被告嘅辯護律師，我哋有共同目標，就要為我哋嘅客人打贏呢場官司。我哋有共同目標，不過立場係敵對嘅。如果程立橋喺庭上面指證戴德仁係真兇，咁 Gogo 就係無辜。你驚輸官司先嚟揾我啫嘛 ？Aiden 上堂作證咧，係會對我嘅客人有些少不利嘅。不過唔代表我冇方法挫散佢嘅喎，我只係唔想呢單案陷於膠着狀態啫。直接講啊，你想點？你講得啱，我哋嘅立場雖然係敵對，但係如果我哋肯合作嘅，我哋個客人好快就會無罪釋放。你所講嘅合作就係將所有嫌疑推晒落 Aiden 度？我就係中意你呢份聰明，不枉我栽培你多年啦。將所有殺人嘅嫌疑推晒個無辜人身上，呢啲就係你一直堅持要贏嘅原則。你受朋友影響先假設佢無辜嘅啫。你諗下 ，Aiden 同戴德仁係有商業糾紛 ，Yannis 就申請過同佢解除婚約。喺技術上邊嚟講，佢絕對有殺人動機同埋嫌疑。加上案發嘅時候，佢曾經到過現場，案發之後逃離香港。如果你一早向我提出呢個建議，話現場可能有第三個嫌疑者，或者我會考慮嘅。但依家好明顯係因為 Aiden 嘅證供對戴德仁不利，所以你就誣衊佢。Sorry 啊，我冇你咁乸渣。唔通你想幫我嚇貓嘅世界？話明係打技術啊嘛，做咩講嗱喳招咁唔專業啊？同埋你個客人個情況唔好得過戴德仁幾多嘅啫？只要我哋將個矛頭一齊指向 Aiden， 我哋就有足夠合理疑點為我哋嘅客人脫罪，一齊嘅 ，why not？ 我可以對嗰個答你，佢唔會同你合作。咁肯定？兇殺案嚟嘅噃。如果裁入咗，你同我都清楚個量刑㗎啦。使唔使翻去同你個客人考慮清楚，先翻嚟俾個答案我？我係唔會同嗰條大鱷夾埋嘅，你咁幫拒絕佢哋啱㗎啦。我都知你會拒絕佢哋嘅，但係 Goffin 講嘅都係冇錯。雖然 Aiden 話見到戴德仁拎住支槍，但係 Yannis 身上淨係中過一槍，而你亦都承認自己開過一槍。我同你講，我冇做過，我點都唔會同嗰條大鱷去屈 Aiden 㗎。我真係冇睇錯人，你放心，我係唔會俾你坐冤枉監。我知你同埋佢哋幫我手，我一定會冇事。準備上庭啊！呢一粒彈頭係我喺案發現場附近揾到嘅第二粒彈頭。根據鑑證報告，呢粒子彈除咗俾一啲發咗毛嘅罐頭污染過之外，上面仍然揾到血跡，而且係同死者戴天恩嘅血液 DNA 樣本係吻合嘅，亦即係話呢粒彈頭好有可能係殺死戴天恩嘅子彈。另外呢粒彈頭同早前谷一下承認佢自己曾經開過嗰一槍嘅彈頭係屬於同一型號，但係擁有唔同嘅彈痕。唔同嘅彈痕係嚟自喺唔同嘅槍管射出嘅子彈而組成，亦即係話殺死死者極有可能係另外一支同樣型號嘅空槍。根據我當事人谷一下喺庭上邊嘅作供，佢由始至終只係開過一槍，而佢亦都記翻起嗰槍係並冇射中死者，之後就俾人打暈。所以第二粒子彈嘅彈頭好有可能係本案第二被告戴德仁用另一支槍發射嘅。我有理由相信係戴德仁用另一支槍企圖謀殺谷一下不遂，再誤殺自己嘅女戴天恩。佢接受唔到呢個事實，於是趁谷一下暈咗，就收埋行兇嘅槍，再將谷一下射失嘅嗰粒彈頭染上死者嘅血，目的就係要偽造證據，將所有罪名交禍俾我當事人。反對控方同埋第一被告律師嘅推斷，就算新發現嘅彈頭染有死者血液嘅 DNA。亦都唔代表呢粒彈頭就係射殺死者嘅子彈，因為警方一直都未揾到控方所指嘅另一支空槍。喺揾唔到第二支空槍嘅情況底下，新發現嘅彈頭，我哋只係能夠講不明來歷。我亦都唔排除有人故意製造第二粒彈頭誤導控方。
反對第二被告律師作出不負責任嘅誣蔑。我絕對有理由咁樣懷疑㗎，因為第一被告谷一下曾經向警方落嘅口供，亦都承認向死者開過一槍。喺現場揾到嘅槍同埋染有死者血跡嘅彈頭，亦都非常之吻合。所有嘢都指向谷一下，佢就係兇手。第一被告谷一下喺審訊期間曾經越押潛逃，拉翻嚟之後喺庭上面改晒口供，突然間醒起我冇射中死者，咁好難保佢喺潛逃期間去到案發現場揾到死者嘅血跡，然之後偽造第二粒染有死者血跡嘅彈頭，放喺案發現場附近都得㗎。喂，你唔好喺度作嘢喎！第一被告冷靜啲，你曾經越押潛逃係事實。邊個夠膽講？你唔會為咗脫罪而製造啲偽證出嚟嘅可能性？我哋唔應該憑住新發現嘅彈頭，而冇另外一支兇器嘅佐證底下，作出任何假設性嘅推斷。法官閣下，我想傳召另一位證人，呢位證人係可以證實本案第二被告戴德仁係有佈局咁企圖謀殺谷一下而誤殺死者。嗰日戴德仁佢藉口約我去案發現場嗰度見客，後來 Yannis 打俾我叫我唔好去，但係事後我先知道，原來戴德仁偷偷地用我部電話發短信引谷一下去案發現場。當日你最後都係去咗案發現場，係咪啊？冇錯，我去到案發現場外面，見到裏面戴德仁揸住支槍，而佢揸槍嘅手係沾有血跡。當時嘅視線我見唔到其他人，而家諗翻起，可能 Yannis 佢已經中咗槍，而谷一下已經暈咗。根據證人嘅證供，現場附近應該仲有一支染有戴德仁血跡嘅空槍，而呢支空槍極有可能俾戴德仁收埋咗。而喺案發現場遺留嘅嗰支槍同彈頭，係戴德仁製造出嚟嘅假象，目的就係要嫁禍俾谷一下。請問證人，你係咪曾經投資喺我當事人戴德仁公司啊？係。我當事人係咪曾經話俾你知有幾筆貸款成為壞帳，令你蝕咗錢？嗰啲並唔係蝕錢，而係戴德仁偽造空殼公司嘅詐騙。有冇證據？證據俾佢毀滅咗。咁你只需要答我，你係咪覺得戴德仁令你蝕咗好多錢就得啦？係。即係你嘅虧蝕，你覺得應該由戴德仁負起全責？係。所以你對佢懷恨在心，你明知道佢同谷一下係有宿怨嘅，你都發短信引谷一下去到案發現場，等谷一下去對付戴德仁。而家你又喺堂上邊誣蔑佢，希望佢入獄，因為佢入獄之後，你就可以接管公司，彌補你投資上面嘅損失，係咪？反對第二被告律師作出無事實根據嘅假設性推測。請第二被告代表律師注意你嘅言辭，唔好作出過度嘅推斷。我只係想強調，呢一位證人同我當事人戴德仁係有重大利益衝突，所以佢嘅供詞係不可信。我覺得真係好唔抵，我哋刮到10隻手指頭都刮晒，先至揾到嗰粒彈頭，我哋都坐唔死嗰條大鵝。你笑咩咧？一早預咗啦，我哋得個一粒彈頭，點會唔俾偽狀質散啊？一早預咗啦，咁我哋今日嗰堂咪白費？唔會白費。你諗下條大鱷一路都咁坐定粒籠，警方喺現場搜查過咁多次，亦都冇發現，佢一定將支空槍收得好埋，所以就算我哋漫無目的咁揾，都唔會有咩發現㗎啦。咁高和佢，我哋今日將粒彈頭呈咗堂，同埋仲指出有另外一支空槍。條大鱷見到我哋越嚟越接近真相，一定會開始驚。當佢一驚，佢就想拎翻支槍出嚟，我哋就可以睺準呢個機會，將佢人贓並獲。你講嘅真係十分理想喎，但係點解你可以咁肯定嗰條大鱷而家先識驚先去收埋支空槍？你唔俾佢一早收埋嘅咩？我估當時佢錯手殺死 Yannis 嘅時候，佢自己精神都受咗太大嘅打擊，所以壓抑咗佢真實嘅記憶。佢嗰陣時的確係唔記得咗支槍收咗喺邊度。明白。直至到我哋重組案情，佢先至記得翻佢個真相。所以我哋將粒彈頭呈堂，只係一個嚟。我哋真正要做嘅嘢係要夾實條大鱷，睇佢幾時起翻支空槍出嚟。做咩冇嚟神氣啊？琴日瞓得唔好？我諗咗成晚㗎，5年啊！我同戴德仁足足鬥咗5年，我都鬥佢唔過。今次係咪真係要認命啊？你係咪喺度俾人揾到冇晒鬥志啊？我哋個個喺出邊鋪濕鋪尾，為咗呢單官司都未認輸，你憑咩話放棄啊？你明唔明白啊？如
如果單官司再咁樣拖落去，我驚大德人會搞埋你哋。我唔想你好似我咁有事啊！喂，早唞大家。無論如何我都唔會放棄你，我同康美一定會令你無罪釋放。我會等你。喂，開倉啊！你一定要等我出嚟，我仲要同你玩 cosplay 嘅。點啊？係咪揾到條大鱷啦？天姐，你之前叫我將 Gogo 嘅偷聽器追蹤你擺喺大鱷架車度，真係老道。你聽下，支炮絕對唔可以落喺盲仔手上，即係拎走佢啊！咁仲企喺度做咩啊？我哋唔可以俾佢毀滅證據嘅喎，行啦！咪住先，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地址啊？我哋上車先睇啦。我去到咪找咗住你哋，唔去啦。行啦。真係。咁保持聯絡。行啦。就係嗰架，跟住嗰架車。去邊啊？嗰條友擺支槍去邊啊？遊花園。佢想撇甩我哋定拖延時間？嗰個唔係大鱷嚟㗎，二嚟㗎。大家有冇事啊？冇事，快啲開車！開唔到，我死咗火。我喐到隻腳。邊姐，你冇喐啊 ，call 緊白車㗎啦！我陪你去醫院。我懷疑 Never 一早知道佢帶我玩嘢去揾佢。你快啲揾佢 ，Never 好危險。得，我哋抌低你。我有佢哋陪我嚟揾 Never。我哋抌低你㗎。去啊！快啲揾 Never。睇住邊姐。知道。死跛仔，殺死我女！
點啊？唔走啦咩？攞袋俾我！你究竟想點啊？你俾翻支槍我咪可以放你走，乜事都冇咯，傻女！真係可以冇事咩？係啊！讀法律話俾我聽，呢個世界係有公義同埋天理。我會等你。陳 Sir，問大狀，咩環境啊？我哋喺呢度揾到一隻高踭鞋，唔知係咪屬於黃麗凡小姐嘅？個鞋嘅顏色係黑面紅底，7皮37號鞋。另外揾到一個爛咗嘅智能電話，係 J 風10。兩樣嘢 Neva 都有。陳 Sir，通知其他人收隊。Yes sir。咪住，陳 Sir。Neva 佢曾經 send 過 message 俾我，寫住 SW 好有可能係 stand for Southwest。你哋有冇向西南揾清楚？問大咗，好快就太陽落山，會增加搜索難度。要等天光我哋先至可以再揾。陳 Sir，一個女仔喺荒山野嶺唔見咗，好大鑊㗎。你哋不如揾耐啲啊！呢個山頭咁大，如果冇其他新線索，好難會揾得到嘅。咁大得人啊 ！Neva 係因為跟蹤大德人想起翻支空槍先會嚟到呢一度。呢件事一定同大德人有關。先揾你嘅，阿 Sir， 我係戴德仁，我嚟係為單 case 保釋候審報到。你嚟得啱啦，從我組嗰邊有人揾你。哦，好啊。今日晏晝嘅1點鐘到3點鐘，你去咗邊度啊？同個客食晏傾生意咯。喺邊度傾？西貢嗰間玉吳記，我 book 咗間房，都傾咗成個下晝。係啦，阿 Sir 啊。嗱，呢張就係我個客嗰張卡片，你可以問下佢。同埋你亦都可以問下出邊嗰間泊車仔，仲有我埋單係簽卡嘅，你可以問下酒樓嗰邊。我同戴生喺西貢容記海鮮酒家傾生意，傾咗成個晏晝，有個泊車仔可以做證。咁仲有冇其他證明啊？餐飯係阿戴生簽卡找數嘅，你 check 翻啲記錄啦。田姐，晚黑。對唔住啊，我扶你唔到，想等喺你前面12點鐘方向。對唔住啊，你救我，搞到你而家咁樣，對唔住啊。醫生同我講咗，你隻腳唔知幾時先好得返，對唔住。好快冇事嘅咋。我真係唔知點解咧，刺親我嗰啲人唔係跛咗，就係坐監，唔係坐監咪死咗，而家Neva仲。Neva做咩啊？Neva仲失蹤咗，我估佢可能係。今日大德人去溫招空槍嗰陣時，俾大德人發現咗，好驚佢有事。而家警察暫時作失蹤後處理，但係佢唔知點解可以揾到不在場證據，我哋而家完全冇。點解會咁㗎？點算啊？我好擔心哥哥。如果哥哥知道咗Neva為咗佢搜證而失蹤，可
我諗佢一定好難受。前區域法院暫委法官、現任大律師黃麗凡，據報於今日下午失蹤。警方喺西貢海下灣檢獲失蹤者嘅財物。警方現正呼籲有見過失蹤者嘅市民，請盡快聯絡警方。大女人！爹爸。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逝，曾經封閉。